今日嚟睇中山坦洲嚇。嗱，呢個樓盤咧就位於我哋而家珠海明珠輕軌站後邊，價錢唔使講啦，咁大個廣告牌喺度寫住啦，9000零蚊嘅咋。嗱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去翻我哋嘅坦洲嗰個中心優悅城咧，就由呢條路出翻去，隔離嗰邊咧就有麥當勞同埋食嘢餐飲街嚟嘅。咁咧最近咧坦洲咧又衝上咗嗰個熱門話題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最近咧就有個香港明星啊吳若希咧嚟咗坦洲呢度買樓咧，點知咧佢就講成咗珠海，就話咧即係網上就好多人講咧就話係俾人啊又點啊咁樣，咁又話我哋有啲同行咧拍視頻咧即係唔夠專業唔夠誠實。嗱咁我哋咧拍視頻咧就好老實嘅，呢度咧就係中山坦洲叫日進半島嚟嘅呢個樓盤，好多朋友都知道噶啦。咁其實咧呢個咧唔係話人哋呃你咧，其實佢亦都唔係講錯。其實咧佢嚟睇樓嗰陣時咧，肯定就知道到佢買樓嗰一刻咧，佢一定知道自己買嘅呢度係中山坦洲嘅。只不過咧就坦洲咧係比較靠近珠海咧，大家口頭上成日講開咧就珠海就喺隔離，就係咁解嘅意思，有冇其他？好啦，咁今日我哋嚟睇呢個日進半島係加推嘅30棟嘅，咁佢戶型咧有80幾平方嗰啲嘅。同之前34、35棟嘅戶型唔同，而且佢咧呢個咧係27年3月交樓，都算係準現樓啦，仲有1年咁嘅時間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佢而家新加推嘅戶型究竟係點嘅先。得嗱，而家呢度咧就我哋小區嘅環境啦。咁1期、2期咧呢啲咧完全係交樓入住晒嘅咧。雖然咧佢嘅顏色咧可能就老積啲，但係咧佢入住率咧都唔錯。小區環境咧亦都係比較好嘅，咁佢樓間距咧比較闊落。我哋而家賣緊嘅就呢邊，嗱我右手邊呢邊嚇。咁而家賣緊嘅咧就係27年嘅3月底交樓嘅30棟，之前賣緊34、35棟咧就已經係基本上賣晒咁滯嘅，所以而家加推呢度。嗱咁佢嘅樓間距咧都做得好闊落嘅，園景咧都算 OK。呢度咧只不過咧就係我哋出翻去嘅交通咧可能係冇咁方便。就得一條路要喺前邊經過佳景康城先出去，因為隔離話打通嗰個珠海嗰條路咧一直都冇打通。如果打通咧，咁佢價錢肯定又唔會賣到咁平，因為隔離佳景康城啊。係。係啦，俾我們。OK，好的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30棟嘅大堂啦。佢呢種大堂咧，佢就唔係話挑高大堂，係正常同我哋嗰啲3米層高啲樓差唔多嘅。嗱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上示範單位嗰度睇睇先。咁而家嚟到30棟呢邊嘅實體樣板間嚇，呢度咧就係比之前咧係升級咗嘅，2梯4戶。咁我哋咧就由大嘅先開始睇，呢個120平嘅4房。嗱，咁佢入到嚟咧，首先咧呢個區域係不計面積，亦即係話咧佢送晒呢間房俾你嘅。呢個設計咧就有啲似金帝嘅啦，金帝世紀城咧佢一樣係有咁樣設計。咁佢呢邊咧就送俾你嘅嘢咧，你就唔好諗佢話景觀好似樣嚇。嗱呢度咧係望唔到咩景嘅嚇，有翻窗俾你通下風就算噶啦。因為送嘅唔使錢嘅咧就冇得強求咁多嘢嘅。呢度咧目測嚟講咧都有成9個平方㗎，做房間做雜物房冇問題。嗱南北對流，我哋最中意嘅戶型啦，我哋睇下呢個露台先。露台咧咁個設計咧好好啊！呢種露台係最好嘅，一面、兩面、三面，3面都採光，唔係話兩邊咧係牆嚟嘅。所以話咧，佢呢個戶型咧係幾靚嘅，就係門口入嚟嗰度有少少斜角位咧，可能啲人唔中意。包括佢呢個廚房咧都係大好多嘅，但係咧就係廚房咧有少少唔規則，就冇咁方正嚇。呢啲就所講嘅。咁交樓標準咧，亦都係有三件套啦，電器呢啲咁樣嘅，就品牌就唔係呢隻。呢邊仲有個生活露台嘅，擺洗衣機。生活露台咧就望翻花園咯，呢個花園咧都幾舒服嘅，樓間距夠闊落，係嘛？咁你而家呢邊1萬零幾9000幾都有個單價，買到呢啲質素咧，咁啊喺坦洲嚟講咧咁方便咧，所以咧我哋唔需要諗太多嘢嘅啦，即係你過嚟睇個實地同埋配套 OK， 你就可以諗啦。嗱，餐廳位係咪好闊落？你諗下120平，即係老實嚟講啦，中澳春城118平方嗰隻餐廳咧都做唔到佢呢個咁闊落，因為我哋咧示範單位又睇過啦，業主收咗樓自己裝又睇過，佢呢邊
做咗一個儲物櫃，擺咗雪櫃之後咧，佢距離呢個餐廳咧，距離呢個廚房門咧係非常之窄嘅，你轉唔到。而家呢個日進半島嘅設計咧，呢度你再可以換成嗰個大圓台10人嘅都冇問題。我哋呢邊嘅開間係去到4.2米。嗱，呢邊咧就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咧就有嘢睇啦，園景啦。呢個房咧係南向嘅，咁啊就採光通風咧都比較 OK 嘅。廁所咧就唔使講啦，標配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度咧就另外一間房，嗱呢間房咧佢係屬於北向嘅，不過咧我哋咧都係睇到花園闊落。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嗱大家諗下，嗱呢個主人房你睇下，哇係大到，而且佢呢邊咧仲有好大個空間㗎。嗱你睇呢度咧係飄窗位，幫你拆晒，贈送咗呢邊咧就有成呢個位置啊，有成60公分啦，差唔多呢個闊度。所以話咧，日進半島嘅戶型咧，點解咁受我哋啲客戶群體中意咧？就係因為佢嘅實用率係好高，做到好高，所以先至咁多人去買。再加上埋佢呢個價錢又平，咁啊，如果喺珠海翻工啊，或者想近關口一啲人咧，咁啊，佢會諗呢度咯。跟住我哋睇翻細少少嘅嚇。細少少咧係109平方，嗱呢個戶型咧就方正嘅，就唔會話有嗰啲3尖八角咁樣嘅。入嚟門口咧鞋櫃，呢啲係背景牆，呢啲背景牆嚟嘅，唔係交樓標準。我哋先睇個廚房先，嗱109平方，呢個廚房係咪好方正？呢隻廚房咧就真係方正，但係咧佢就少咗個生活露台。啱先120咧就有生活露台嘅，咁呢個位置咧你又可以放雪櫃。雪櫃做大少少都冇問題，你到時咧做開放式嘅廚房門，呢個趟門咧趟另外一邊，或者直頭係唔要佢，咁樣咧大雪櫃就好好啦。嗱呢啲直廳嘅好處咧就係一眼望落去咧就係非常之大、非常之闊落嘅。嗱佢露台咧就做咗封窗嘅，咁後邊咧就望翻我哋嘅園景呢個位置嚇，呢個咧係3房，咁啊背景牆咧到時自己做嘅，呢啲好平嘅，3-5千蚊咧就可以做好個背景牆噶啦。具體有需求嘅，到時收樓啊，我幫你安排啊。嗱呢間房，嗱佢咁樣設計幾好啊。呢個飄窗位拆咗，幫你整張呢啲咁嘅細梳化，自己坐喺度。呢邊咧3邊落床，整衣櫃又整喺呢個位置。所以咧呢啲戶型咧，無論邊個嚟睇咗咧，佢都中意。即係拋開我哋位置啊同埋周邊嘅嘢嚟講咧，呢個戶型咧係整得唔錯嘅。3間房，咁啊呢間係主人房嘅廁所嚇，套間嚟嘅。咁啊，廁所咧佢都係比較正正規規嗰種咯。嗱呢個咧又係一樣嘅，睇下咁樣。平時我哋翻到嚟，如果我唔瞓覺，攤住喺度望住咁嘅景觀，因為呢個咧採光咧，佢嗰個係等於係大嗰個玻璃窗台啊，咁樣整咗。平時喺度欣賞一下呢個日出，因為呢邊係東面同埋南面嚟嘅，可以睇到呢啲咁嘅戶型咧，相信咧。同埋呢個單價肯定係好多人中意嘅，因為佢唔貴，1萬左右或者11000左右就可以買到啦。就算我哋咧揾啲貴少少嘅樓層，即係靚少少樓層咧，都係12000咁上下就買到。所以嚟講咧，想要近關口性價比高嘅話咧，朋友咧呢個盤咧你可以留意下，睇下周邊環境符唔符合你。如果中意朋友咧，可以聯絡我，我帶你嚟現場了解詳細。